各位朋友大家好，咁咧就上集就講到咧王莽嘅大軍咧已經咧就嚟逼近呢個昆陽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綠林軍嘅主力咧正喺度圍攻咧，即係被官軍佔據嘅縣城啊。咁昆陽入邊咧守兵咧係好少嘅，得個8、9千人。咁咧佢哋咧即刻派出咧千幾人咧就去到咧距離呢個昆陽城咧20多里嘅陽關，準備去嗰度咧係截擊呢個官軍。咁綠林軍啱啱去到呢個陽關咧，就見到咧即係勢色不對啦，見到遠處咧塵土飛揚，幾十萬嘅官軍咧好似數十股嘅洪水咧係衝埋嚟，湧埋嚟嚇，人喊馬嘶，刀光劍影，即係咧充滿一股咧呢個殺氣咧係向住咧呢個綠林兵咧係殺過嚟。更加令人驚嘅咧就係官軍嘅前面咧奔跑住一群嘅猛獸，佢哋發出咧陣陣駭人嘅咆哮聲，而一個面目醜陋嘅巨人咧正喺度指揮緊佢哋。咁綠林軍嘅將士咧從未遇到咁樣嘅情況噶，一時咧就慌亂起嚟，急忙掉頭咧即係匿翻埋咧昆陽城入邊，緊緊咧關閉呢個城門。咁當晚咧，城內嘅綠林軍嘅將領咧聚集埋一齊咧，商討呢個計策。面對住咧佔住絕對優勢、氣勢旺盛嘅官軍咧，眾將領嘅心入邊咧都好驚慌，大家都唔出聲，一齊望住首領王諷同埋王常。咁過一陣咧，王諷就話：王莽官軍人多勢眾，小小嘅昆陽咧根本難以堅守。我看大家咧，不如咧。即係趕緊咧分頭行動，保護好咧家中嘅老少啊！衝出城咧，翻去原來嘅根據地。咁即係意思係走頭係啦，即係翻老家嚇，翻鄉下，大家算啦咁樣。再諗下下一步，即係保命咧，其實好簡單。咁眾將領咧都認為只能夠咁樣做，便點頭同意。佢哋剛剛起身離去咧，唔係離去啊，好似係。走音添，咁啊從門外咧跑入咗一位咧年輕嘅將領，佢就大聲話：等等，我有話要講。咁咧眾將領回頭一睇咧，講嘢咧原來就係偏將軍劉秀。佢同李通等人咧喺南陽起兵之後咧，好快就加入咗綠林軍嘅行列。咁劉秀就話啦：昆陽城入邊咧兵力單薄，儲糧唔多，遇到嘅官軍咧係好強大。如果我哋合力抵抗咧，都仲有成功嘅希望。如果分頭撤離咧，根本係分散咗嗰個力量，邊一個咧都難保性命。況且咧，縣城咧仲未攻下，主力部隊一時無法嚟援。咁咧就再咁停咗一陣之後咧，劉秀咧就成塊面紅晒，跟住咧慷慨激昂，佢就話：如今咧昆陽被圍，我哋已無退路啦，不如大家咧同心同德，我哋一齊咧去到打敗官兵，共建功名。如果我哋咧分散咧，一定會失敗。咁啊，眾將領聽完劉秀呢一番説話咧，臉上咧都露出咗驚訝之色啊！佢就冇諗到平時咧寡言少語、文質彬彬嘅劉秀咧，竟然喺危難當中咧挺身而出，當眾咧直抒己見。有一位咧將領就唔服氣話啦：劉公啊，你不過係一個小小嘅偏將，咁都想死守昆陽你都好大想頭喎咁樣。咁劉秀咧笑而不答，轉身咧就出咗去。咁咧呢個王諷、王常細想之下咧，都覺得劉秀個主張有道理，於是咧就叫人揾佢翻嚟，共同商議呢個對策。咁咧最終嘅決定咧，王諷就率領咧部隊咧係堅守城內，劉秀就帶領12位勇士咧突圍而出去尋找援兵。咁當日夜晚咧，劉秀咧精神抖擻啊，告別咗城內嘅綠林軍將士咧，率領勇士咧利用夜色嘅掩護，悄悄咁樣打開咗呢個城門嘅南邊嘅門，趁官軍咧初離報到咧，立足未穩之際咧，殺開一條血路，衝出咗呢個包圍圈。咁王一、王尋咧聽講有10幾個人衝出城外咧，
就嬲到咧就將啲官兵咧大罵一餐。咁王邑咧就好嬲咁樣話：絕對唔能夠再跑甩一個綠林兵，我要咧打平呢個昆陽城，將佢哋全部趕盡殺絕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企喺一邊嘅立賢將軍嚴柔咧就向佢獻計啦。佢就話：司徒大人，昆陽城易守難攻，綠林軍嘅主力咧正喺度圍攻縣城，不如我哋咧整個圍魏救趙率領大軍咧前去咧就打敗縣城嘅綠林兵。咁昆陽城咧自然不攻自破啦。哇！呢條計謀聽落都係幾好喎，因為昆陽嗰啲人又唔會出嚟打，主力咧就去咗縣城，咁不如殺晒啲主力，咁你昆陽就成為孤城啦。當呢個係一個幾好嘅計策喎。咁但係王邑聽咗之後咧，哈哈大笑，佢就話：嚴將軍，你係咪俾綠林兵打怕咗啊？以我100萬大軍之眾啊，所到之處啊，啲人啊全部望風而逃啊！等我踩平咗呢個昆陽城，殺盡守軍之後咧，我哋之後咧再浩浩蕩蕩、載歌載舞咁樣前進，跟住咧先攻佔呢個縣城，咁樣嘅模式先至係我哋代表我哋大軍嘅威風，代表我哋嘅即係無畏無懼無謂做啲咁樣嘅閃縮縮嘅事啦，先踩平昆陽。我再進攻呢個縣城，係啦。於是咧，王邑、王尋咧就將幾十萬官兵咧就擁塞咗喺昆陽城下邊。咁我哋打昆陽都唔使咁多人咁樣，圍困咗數十里，列營咧數百座，並架起咗咧高高嘅雲車，俯視城入邊嘅動靜。咁喺天光之前咧，已經做好一切攻城嘅準備啦。40萬軍隊圍困呢個幾千人，咁應該都好易如反掌啦咁樣。但係事實嘅結果係咪咁樣呢？我哋下集再講。